踢着咗係嘛？我哋假設就得啦。今日幾號啊？11月7號啦，咁係今日係咩啊？係啦，咁啊41日啊嘛，係咪啊？第41個朝頭早啊嘛，唔係第41個夜晚啊嘛。OK， 好啦，咁啊，今日係2014年11月7號，咁係雨傘革命第41個晚上，咁咧而家咧就喺旺角嘅現場，咁你見到咧就大雨啊，咁樣 camera 就見唔到啦 ，camera 後邊咧就好多人咧擔晒遮喺度咧，咁樣咧就喺度一路喺度現場，咁啊參與呢個革命嘅同時咧，參與呢個運動嘅同時咧，亦都喺度咧睇我哋呢個現場版嘅熱血政治嘅，咁好多謝大家落咁大雨都出嚟，咁係大家都係即係辛苦啦，咁但係都係應該嘅，因為我哋係你只係出現喺街頭已經係幫香港嘅民主運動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助力，咁係我哋大家打緊仗，我哋需要好多個新力軍咁樣。咁另外咧就係今日講一講啦，講幾樣嘢啦。今日咧，首先咧就係嗱，你哋就正啦，你哋尤其是你睇現場嘅就犀利啦。因為咧，今日係11月7號，原本咧根據我哋嘅計劃咧，今日咧我就應該喺九展咧就做緊呢個棟篤笑嘅，咁我就應該係做緊，應該係而家開場啲喎，應該8點開場嘅喎，即係應該係差唔多啦，等埋啲人入座，我就應該而家開 show 嘅咁樣。咁但係結果就取消咗個 show 啦。咁所以咧，今日咧係點解會落雨咧？就係即係個天都感覺到悲哀，因為我蝕咗好多錢咁樣。咁係好慨嘆嘅嗰啲咁樣。咁我想講咧，即係我想講咧，咦嗰幾位朋友唔喺度喎，嗰啲咁樣。我想講咧，有外國我哋有幾位朋友咧係外國翻嚟咧，特登翻嚟參與佔領嘅。咁佢咧係其實有幾個人都係咁樣嘅，有幾個人咧，即係我咧係其實咧平時咧，你聽我做節目好少喺度講啦，但係咧平時我坐喺度咧，即係自從我取消咗個棟篤笑之後咧，我平時坐喺度咧就好似嗰啲生意失敗嗰啲阿叔咁樣咧，就成日喺度呻咧，就成日喺度呻，唉取消咗場 show，唉即係唔計先，我知好多人都冇退飛，好多謝大家。咁係但係其實我哋有退飛機制嘅，你係可以去退飛，又或者你今日咧，如果你自己走咗去九展嘅話咧，我哋都安排人手喺嗰度咧，即場退飛嘅。因為咧，即係驚有啲人咧冇睇我哋網上嘅資訊啊，冇留意我哋網上嘅消息，仲今日咧自己攞去張飛啊，佢話去睇 show 啦嗰啲咁樣，跟住去咗現場咁點算咧咁樣？咁係但係其實我哋有現場嘅人咧喺嗰度咧就去幫大家退飛嘅咁樣，咁係應該有啊！我以我所知安排有，我唔知安排有冇變化，係啊係有嘅。咁係咁我想講咧，因為咧即係唔計退唔退飛嗰啲咁樣嘅錢咧，淨係硬骨，淨係計我租場都30萬啦，淨係計呢個咁樣嘅前期嘅 production cost 又10萬啦，廣告費又10萬啦，咁我淨係一取消個 show 咧就硬骨就已經蝕咗50萬嘅啦咁樣。咁跟住咧我想講咧我係日日坐喺度咧，好似嗰啲即係平時梗係公開就好少講啦，但係咧坐喺度咧就成個怨婦咁樣咧，成日都喺度講，咦又喺度講，跟住咧我講下咧就吸引咗幾個人咧就走埋嚟同我傾偈咁樣，咁都係啲即係平時喺度留守開嗰啲啦，即係原來咧係好多人咧係丟低盤生意。譬如有一個外國嘅朋友，佢係特登翻嚟，佢外國嘅朋友係佢喺外國住，佢係香港人嚟嘅，咁佢咧係丟低咗嗰邊生意，咁佢係做一啲即係服務行業嘅嘢啦咁樣，咁佢就接咗幾個 order 咁樣，咁係落晒訂咁樣，咁因為佢一見到催淚彈嗰日咧，就即刻訂機票就飛翻嚟，跟住咧都費事同嗰啲客咧去丟啊，直頭咧就賠雙倍訂俾人哋咧，佢係蝕咗10幾20萬飛翻嚟，為咗瞓街嘅咁樣，咁原來咧呢啲古仔咧喺現場咧係勁多喎。係勁多嘅喎，即係咧，我想講咧，我喺現場呢幾日，因為我成日喺度呻話自己唔見咗50萬咧，喺度聽下呢啲古仔咧，係加埋咧，我發覺咧，即係淨係呢一個 area 咧，淨係即係唔計成條街啊，唔計3個佔領區，淨係呢一個 area 咧，原來咧，即係起碼有5、6個人咧，加埋咧，係賠咗100萬出嚟咧，然之後就走嚟，為咗係瞓街喎咁樣，你都咪話我哋呢個運動嘅生產總值唔高。咁樣咧，呢個當然啦，呢啲係純粹呻下啫。今日嘅主題，今集熱血政治嘅主題就唔係講呢個嘅。嗱，今日咧你見唔到啦，因為個 campaign 都上嚟啦。今日其實有我黃洋達啦，有阿柏陽啦，有湯姆啦，同埋老周喺度嘅咁樣。咁老周我成日喺度留守啦，湯姆好少見你喎，你呢排去邊？我有銅鑼灣啊一帶啦。銅鑼灣一帶，有冇扮嘢啊？我有睇相，銅鑼灣都好少出現啦，係咪？少啲。你40日出現咗幾日啊？
我話你聽聞，有冇5日啊？咁啊唔止，咁啊唔止係嘛黐人線咩6、7日都有嘅。唔止10鳩幾日啊！ 10鳩幾日，係啊證明咗40幾日你出現10鳩幾日，仲好意思講出嚟嘅嗰啲咁。如果你問我唔答咩？所以真係契弟。咁係anyway 咧，大家唔好學習呢啲人啦咁樣。柏楊又成日喺度留守嘅，雖然佢比較少出聲。咁啊好多主持都好辛苦啦，唔計湯姆。咁係今日最主要想講咧就係咧，我頭先出嚟之前咧就特登睇咗呢個咁樣嘅。大家有冇睇電視啊？你估計都冇啦。你出到嚟嘅話，晏晝都冇乜時間睇電視，又要翻工又食。晏晝咧4點鐘咧呢個咁樣嘅，今日江 Sir 唔係許 Sir。今日咧嗰個警察發佈會咧，即係嗰個係叫咩啊？嗰個警察嗰個記者會咧，又喺度日日都開嘅啦，冇乜特別啦。咁今日咧，佢就今日4點鐘嗰個記者會，就再一次去講翻呢一個咁樣嘅前晚，係咪前晚啊？係咪前晚？前晚發生前晚即係凌晨星期三啊，係咪啊？星期三，跟住即係星期3定星期4啊？星期4凌晨。星期4凌晨係啊，即係星期3晚、星期4凌晨嗰段時間發生喺